喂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！嗱，今日咧講下啲乜嘢嘢咧，就係咧呢一部柯達嘅半格菲林機啊。咁其實咧柯達咧就係太古城嗰度咧搞咗一個好大型嘅展覽會啦。咁啊好多打卡位啦，亦都咧令到咧一眾嘅柯達迷啊或者菲林迷咧都好雀躍啊，因為咧好懷舊嘅感覺啊。咁啊柯達出菲林咧，大家都好清楚㗎啦，即係都唔使點樣介紹柯達呢間公司啦。咁但係咧出菲林之餘咧，咁你都要有部相機去影下相先得㗎。咁所以咧柯達咧就有呢啲半格嘅菲林機啊。咁啊呢一個型號咧就係H35啊。咁另外仲有一個型號咧就係 H35N啊。咁 H35N 咧就係多一個星星濾鏡啦，同埋咧佢嗰個鏡頭嗰個質素咧就係好啲嘅。咁啊呢部 H35咧點解我中意用咧？因為咧佢嗰個面咧好似嗰個真皮咁樣樣啊，就 classic 啲啦。咁我嚟襯衫啊，咁我覺得係靚仔啲。咁所以咧就中意用部 H35啦。咁點為之係半格菲林機咧？就係咧以我哋一張菲林啦，咁啊35mm 規格啦，咁影一張相出嚟咧，咁啊以前嗰啲3R 啊、4R 啊咁樣就一張啦。咁但係咧佢咧就將一格嘅35mm嘅菲林就分開咗佢咧做一半啊。咁即係換言之咧，如果嗰筒菲林咧係36張嘅話咧，咁你咧就可以影到72張相啦。咁啊當然啦，咁嗰個 size 啊細咗啲啦。咁但係咧影出嚟個效果咧都非常好喎。嗱，咁佢咧影出嚟嘅時候咧，你打動咧就係咁樣長條形打動啦，即係好似影人像相咁樣 portrait 啦。咁你咧將部機咧打橫嘅時候咧，咁佢咧張相咧就會變咗打橫嗰個效果噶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咧就可以咧隨意將部機啦，咁啊打動影啦，就係呢個人像照啦；打橫影咧就係呢個影風景照啦，咁啊一樣可以影到嘅。咁我覺得咧，柯達咧出呢啲半格菲林機咧，真係非常之好啊！因為咧而家菲林嗰個價格咧真係非常之高啊！你話以前咧，我哋話唔好講咩年代啦，你話以前嗰個年代咧，就真係咧10蚊都有筒菲林啊！哇！而家梗係唔得啦，而家一筒柯達菲林咧都成嚿水咁滯啊！咁啊最平咧都要70蚊一筒啊！咁所以咧買一筒菲林咧影到72張相咧，嗰個經濟效益咧真係非常之高啊！好啦，咁啊影完菲林咧，咁啊究竟去點樣做咧？咁啊唔係啲絕圖咁樣一嘢啊有得睇噶嘛？咁你影完筒菲林出嚟咧，就可以攞去沖晒噶啦。咁啊嗱，一筒36張嘅菲林啦，影到72張相啦，咁啊一沓咁樣啊俾你啦，係咪先？咁啊大概係幾多錢到咧？大概咧我哋公司附近啦，係旺角啦，沖晒啦，連埋 scan 啦，即係電子檔俾埋你啦，咁啊連埋呢啲照片咧，咁你就係90蚊啦。咁所以咧，一筒菲林加呢個沖晒啊，咁啊印埋出嚟嘅咧 ，scan 埋電腦檔咧，咁啊90蚊加70蚊，即係160蚊咧，就可以玩到呢個咁有感覺嘅菲林照片啦。咁啊嗱，大家咧一齊去睇下啲相先，去睇下啲相先嗱。咁啊都講過啦，柯達嗰度咧就做咗一個咧大型展覽會啊，咁我都有去啦。咁其實咧，佢真係好多打卡點啊！咁啊，當然啦，就攞翻部菲林機去睇下啦。話你睇啲菲林嗰個效果咧，真係非常之好啊！啱啱咧有個靚女咧就喺度咧打卡咁啊，當然影一影佢啦。嗱，呢一張咧用閃光燈噶喎，咁出嚟個還原個色彩咧，哇，真係菲林，真係菲林啊，好靚啊！嗱，咁啊，逐張去睇下先。呢一張又幾得意喎，我坐咗喺度，咁同時咧就喐下嗰個鏡頭咧，就會做到啲咁嘅效果。咁啊，當菲林咧，我覺得咧有陽光底下影咧就係好靚嘅。呢啲啦，有陽光底下影嘅時候咧，立體感咧都好高喎。哇，真係好耐冇影菲林啦，嗰種感覺咧真係出翻晒嚟啊！呢一張相咧就好得意喎，你哋睇下咧嗰個。反差好高，同埋咧佢對光嗰個敏感度咧都喺翻晒度喎。嚟啲細節啊，啲紙皮啊，啲暗位咧，你睇下，哇，好清楚咁樣還原翻晒喺度啊！其實呢張相咧我都好中意啊，好實在嗰種感覺啊，嗰種綠色啦，嗰種暗位啦，嗰啲紙皮嗰種皺紋啦，原來咧呢支鏡咧出嚟個效果咧可以去到咁犀利喎。咁啊睇翻啲相先知道啊！呢張相真係，呢張相咧，即係你感覺到咧，原來菲林咧都可以影到咁樣樣嘅。好啦，嗱，影72張相咧，真係影到咧，即係都唔知揾咩影好啊！你影數碼相咧，影70零張咧，又唔覺得係啲乜嘢嘢喎？唔知點解咧，影菲林咧，影70幾張咧，因為好似影好耐咁樣樣啊！好啦，嗱，咁啊，中環公司樓下嗰度啦，影翻呢啲眼鏡啦，嗰啲反光啊，嗰啲咧，即係你見到菲林嗰個寬容度咧，真係好大啊！
你會見到咧，嗱人哋成日都話咧，影菲林咧高光位咧都好多細節出咗嚟嘅咁樣嘅。啊，的確係啊，高光位都好多細節可以睇到啊。一種咧就係咧菲林嘅魅力啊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影菲林咧可以咧自己去構圖畫啦，同埋咧呢部機就好方便啊，就咁撳掣就得啦，就唔使咧話對焦啊，又唔使測光啊咁樣嘅。非常之好玩啊！咁呢度咧就啱啱有個電車嗰個玻璃位啦。等個人過嚟咧，企翻喺度咧，影翻張相。不過效果咧又唔係好靚啊。好，今日繼續睇啦。好啦，嗱，半格菲林咧有呢度好處啊。咁你可以咧，影完一半咧就另外影一半啦。咁自己去構圖啦。咁啊做翻一張咧好得意嘅相出嚟啊。咁啊呢一張咧就係啱啱咧有個人經過有個窿位咁樣影一張啦。跟住我即刻諗咧，咦，第二個人咧又經過呢一邊咯喎。咁啊即刻撳一張啦。咁啊完成咗一張咧好似咁嘅照片啦。嗱，咁啊當然啦，你究竟係咪同埋呢一格照片可以放埋一齊嘅咧？咁呢樣嘢咧真係靠撞彩啊！真係啦。咁啊呢一張相咧又啱啱放到喺埋一齊喎。呢個構圖咧真係非常之得意啊！好啦，嗱，照片咧就欣賞完啦，再講下多啲有關於呢部機嘅嘢啦。其實咧佢鏡頭咧就有兩塊膠嘅亞加力鏡片啦，咁啊組成一組鏡片咧可以拍照嘅，咁所以咧影出嚟個效果咧，其實都唔差嘅。咁啊呢部機咧睇翻佢咧就有個盒裝住啦，話其實咧都非常之精緻嘅。嗱，盒後邊咧就有好多唔同國家嘅文字啊，哇，啲字咁細隻嘅，等我睇睇先吓。好啦，嗱，咁呢部機咧就係一個22mm鏡頭嚟嘅，9.5光圈。咁啊，快門速度咧就係定死咗噶啦，就係1/100秒啊！嗱，咁啊9.5光圈22mm鏡頭咧，咁啊點解又可以對到焦嘅咧？就咁撳掣就得嘅咧？咁啊當然啦，佢就用咗一個超焦距嗰個理論啊，就去做噶啦。咁你當個光圈咧收到咁細嘅時候咧，喺1米之外嘅嘢咧都係好清晰噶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影嘅時候咧，大概1米之外咧就咁撳掣咧，都已經搞掂噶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咧仲有一個閃光燈啊！喺鏡頭前面嗰度咧，拍個掣咧就可以咧，扭去咧一個閃光燈個功能噶啦。咁啊後邊咧就有一個燈嘅指示啦。嗱，充滿電之後咧就有個燈嘅指示噶啦。咁咧就可以咧用閃光燈去影噶啦。喂，咁你問我喂，咁幾時要用閃光燈咧？嗱，呢啲咧就憑經驗啦，同埋咧你用同菲林嗰個 ISO 係幾多啦？咁啊，例如400度菲林嘅，咁啊感光度高啲嘅，咁啊真係哇睇下咩環境先啦。當然啦，就有一啲理論嘅。咁但係咧用得呢啲機嘅時候咧，唔使咁多理論嘅，有時咧撳下掣就得噶啦。咁啊，你話會唔會曝光唔準確啊？又或者曝光過度啊？咁樣樣點解又唔使測光啊？又唔使成嘅咧？咁樣咁其實咧菲林嘅寬容度咧都非常之大噶。好啦，咁啊分享咧就到呢度為止啦。嗱，咁啊買翻部膠嘅菲林機啦，可以襯下衫啊，或者夏天咧出去影下相咧，哇真係非常之開心啊！有呢部機。